36.9，觀眾們通常都會喺頭嗰10零20秒去決定佢要留低定係要離開。你有冇去食啊？扁皮鴨？呢個唔係真係一期嚟。唔需要日日見嘅時候，但係都會想見噶嘛。thumbnail係通常係點整嘅咧？36.9冇燒。我而家係除咗喉嚨有少少乾之外咧，其實都冇乜其他大礙啦。因為琴日都已經休息得好足，瞓得好夠，所以都 OK。琴晚剪咗條片都搞到2點幾3點鐘先瞓，咁都好快就瞓着咗啦已經。咁跟住就瞓到啱啱12點幾，都瞓咗8個鐘，所以都 OK。咁而家就同大家上去攞啲泳衣翻嚟，就放翻啲衫落衣櫃，跟住落去食埋啲維他命丸，咁我就出去啦。個袋大致上就執完㗎啦，咁爭支水，因為爭攞埋支水咧，咁就 OK 啦。咁而家咧就快吹畫埋個 thumbnail，但係 before 即係我覺得我要去斟水同埋攞埋藥上嚟食先，如果唔係我就會有排都唔記得食藥。好似好冇血色咁嘅我個水。OK 好啲。你知係 Gucci 嘅葉啊，好食。我已經食完維他命翻嚟啦，而家係1點39分，咁我希望我2點半之前可以搞掂到個 thumbnail。其實琴晚咧我就已經 upload 咗我喺 YouTube 㗎啦，不過就仲未去 public 出嚟嘅啫。咁跟住而家我爭個 thumbnail，因為我標題都未諗啦，淨係諗咗個 info box 啫。呢個就係 Vloggers 嘅第6集啦，咁已經 upload 咗㗎啦。咁 SD 同 HD 都已經搞掂晒㗎啦。咁我 info 咧就已經搞掂咗啦，係未諗標題，亦都爭個縮圖。前日咧咪 upload 咗第5集嘅 Vloggers 出嚟嘅，咁跟住後尾咧，我琴晚咧就見到嗰位留 comment 話想睇我 skincare routine 嘅嗰位朋友仔啦，希望嗰條護膚分享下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如果大家有啲咩名，歡迎 DM 我。咁我而家就畫埋個 thumbnail啦。thumbnail 係通常係點整嘅咧？我會攞我條片啦，揾啲靚少少嘅畫面啦，跟住我就去 cap 出嚟嘅。死啦，好似冇整到，係啊，我冇整片頭啊！ Oh my god， 好蠢啦又，咁就唔可以排定啦，咁就 delete 咗佢再嚟過啦，因為我唔記得整片頭，啱啱先醒起，唉，真係好蠢，咁要嗱嗱聲要快啲。你話係咪好緊要咧？片頭我覺得又唔完全係嘅，但係觀眾們通常都會喺頭嗰10零20秒去決定佢要留低定係要離開去睇你嗰條片。連續幾日去鋪完條片出嚟咧，都令我係冇咁 care 嗰啲數字咯，因為始終都真係一個數字嚟㗎嘛，啲 view 數啊、like 數嗰啲。最緊要係個內容大家有興趣啦，大家唔覺得好悶啦，同埋即係好似 skincare 咁樣，大家係會中意或者係都幫到大家，我覺得都好開心。佢仲有2個鐘42分鐘 ，Oh my god！ 極大可能我放咗工佢先至啱啱 upload 完。咁我唯有晏啲再 public 俾大家，但係琴晚嘅 vlog 嘅話就真係需要再晏多少少先，因為我琴晚完全係真係成個人係攤喺度，同埋琴日都唔係話拍得好多 footage， 所以 sorry， 盡快啦，盡快啦，盡快啦，朦啲靚啲，呢個唔係真係一期嚟。下班，我覺得我應該黑咗，我今日唔記得搽防曬先出門口，花樣敷 mask， 好紅啊，通紅的。你吃什麼啦？你有冇去食咩啊？扁皮鴨，4點幾咯喎。白牛腩，呢個咩啊？你形容下，你講多次。唔記得啦。唔係薯仔牛柳粒炒年糕。咩薯仔牛柳粒啊？你邊度見到有薯仔啊？年糕牛柳粒，咩蜜糖牛柳粒？
蜜汁牛柳粒炒炒年年糕糕，，跟住仲有呢個娃娃菜，仲有呢個番茄薯仔餸米湯。話說咧，琴日咧我咧就見到個 comment 啦，都 agree 我咧係情侶嘅話係唔需要日日都見，只要雙方心入邊都有對方同埋信任對方就可以。其實呢個都好緊要嘅，信任對方咧同埋個心入邊有對方呢個係一個 must 嚟噶嘛，係一段感情嘅話，唔需要日日見嘅時候，但係都會想見噶嘛。即係我哋都已經幾耐冇見啦，成18日啦，就嚟3個禮拜都嚟啦。Oh my god！Anyway，我哋都仲有9日，我哋就會見面。咁我哋9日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去澳門。我就可能一陣間就揾關於澳門嘅東西啦，因為有幾間餐廳我都想去，同埋我妹呢都有啲地方係想去嘅。咁所以就一陣間揾下先。